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春日。相信睇咗個片頭都知道我今次介紹乜嘢啦。今次呢，就同幾個朋友仔一齊去深圳嘅國貿站上邊嘅佳寧拿廣場，去一間潤合會養生館度做按摩。咁一行6個朋友仔咁除咗我唔做按摩之外，咁其實個個都有做嘅。我就志在去拍下片，介紹一下俾大家認識一下呢間養生館，介紹下呢間養生館裏邊嘅服務範圍啊、地方啊、房間啊，有啲咩設備啊，有啲咩設施俾大家了解一下嘅啫。相信大家都好熟悉㗎啦，佳寧拿廣場大部分人都熟悉嘅，除咗我之外嘅啫。我就好少嚟到國貿站呢邊嘅，通常呢，我就會華強北嗰度逛下啲電子產品啊，我又好少做按摩嘅。咁就喺國貿站嘅 A 出口，咁就手扶梯上一層，轉右，咁揾到個門口出去呢，就係廣場，露天廣場。咁沿住露天廣場嘅小路呢，就行到尾呢，就見到一個手扶梯。聽講咧，呢個手扶梯呢，就唔係24小時都開嘅。佢呢個服務時間呢，好得意喎，下午1點鐘或3點鐘會服務大家嘅啫。咁大家搭得到就搭，搭唔到呢就行樓梯啦。隨緣咯，呢個叫做隨緣手扶梯。咁上到地面呢，再直行由金道園呢個方向行過去。咁再經過深圳嘉里中心呢，咁就到達呢個佳寧拿廣場。咁其實就好易認嘅啫，行過去就好近嘅啫，大約係幾分鐘路程。幾個朋友仔行下、踱下、講下、傾下咁樣，好快就到㗎啦。咁最緊要留意係咩呢？你行到嚟深圳嘉里中心，經過咗深圳嘉里中心之後呢，就見到一間 Starbucks 嘅咖啡店。咁見到呢間咖啡店呢，就證明你冇行錯啦。行到去咖啡店，左轉斜斜地行埋去藍色嗰笪招牌，即係經過咗個停車場，藍色嗰個招牌，見到藍色嗰度呢，就係 B 入口 B 座嘅入口。咁跟住前面呢位藍色衫嘅哥哥仔咁佢帶路，咁我哋就一路跟住佢行。咁其實佢行呢條路呢，就相當方便，相當近，直接了當就去到潤合會養生館㗎啦。咁就說時遲那時快，就嚟到大廈嘅入口。咁大廈嘅入口呢，就好簡單嘅啫， B 座一般商業大廈個入口咁上下啦。咁入到嚟有保安員呢，就會問一問你幾位朋友仔，你哋去邊啊？咁你就同佢講上29樓潤合會養生館，咁佢就唔會理你㗎啦。嗰啲保安呢，就得個知字嘅啫，其實佢知唔知都冇乜所謂啊。不過佢一定嘅職責所在就問下你去邊嘅啫。其實你唔睬佢，佢都冇你符嘅。咁就嚟到電梯大堂呢，就有3部電梯。咁呢3部升降機都可以上到去29樓潤合會養生館嘅。咁出咗 lift 之後呢，左轉。離開咗電梯大堂呢，左手邊第一間見到啦，潤合會養生館。咁呢間呢，就係我哋今日去嘅店鋪啦。咁我就一一拍俾大家睇下，究竟裏邊有啲咩設施房間係點樣或者係嗰啲收費如何咁就6位朋友仔之中呢，除咗我唔按摩呢，咁就有3位就做按摩、推油、刮痧、踩背。咁另外一個朋友仔呢，就做足浴，即係按下腳刮下腳皮咁仲有一位朋友仔呢，呢個朋友仔過癮喎，佢就做咗一個皇室宮廷御蒸。好啦，呢間呢就係家庭房啦，睇下啲裝修。咦，嗱，記住啦，呢個靚 number 又係
我嘅幸運 number 就係3條8，拍親都係888。咁入到嚟咧就有4張大床，有4張按摩床喺度。咁4張按摩床之中咧，就有2張凳我嚟做足浴嘅，幾得意。好啦，嗱由大廳行過嚟呢邊咧，就另外有一個都係佢哋嘅。咁呢邊咧就係另外一個房間。咁嚟到呢邊咧，又有另外一間房。一入嚟咧，有啲流水聲真係好好聽喎，幾治癒。咁再入去咧，就有4間房喺呢度啦。咁行出嚟咧，就有一個露台。好美啊！哦。咁另外呢邊咧就有個單獨嘅洗手間，洗手間都好乾淨，一個微型嘅洗手盤。呢邊都係洗手間。呢個洗手盤好靚，好得意喎。係啦，哇！呢個桑拿房又幾鬼靚，衰鬼。入到嚟，咁就揾啲水淋落呢個燒熱咗嘅熱爐。呢個桑拿房設計得好靚喎，真係啲燈光幾柔和，全部都係木貨木製。好啦，當然咧有一個就係幾多分鐘，夠鐘就好出去啦，唔係一間暈咗啊，太耐。呢間房咧就有道簾嘅門，開完門之後有道簾行入嚟，哇！私隱度都非常之高喎。咁入邊咧就有2張床，呢2間床咧一喺度做推油或者係有個鋼架喺上面添喎，踩背啊。咁如果人哋喺門口經過咧，唔覺意打開咗道門咧，都唔會俾人哋睇到嘅，因為本身佢自己多咗一道簾。呢間房真係好。呢間房真係好靚，裝修得好雅致，好舒服。入到嚟俾人哋一種感覺咧，呢啲顏色咧係好調和、好溫柔嘅。另外一間普通嘅房咧就3張床，可以睇到出邊。出邊你睇下，居高樓下咁，居高臨下咁樣望落去。對面仲有座高樓大廈喺度起緊添。真係你話，如果唔係喺度按摩或者做完按摩喺度望到呢啲咁嘅開揚嘅景咧，都好舒服啊！相信各位男士咧對呢間嘢咧就係好有興趣啦。阿鳳姐咧就話呢間咧就係男士寶物。咁唔單止男士有嘅喎，女士都有嘅，不過女士咧就高啲喺上邊。哇！犀利啊！我把那个音响给你们拿出来。3位技師咧就同3位朋友仔喺房間入邊按摩緊。哇！你睇下佢哋3個朋友仔真係舒服到全部都瞓晒覺咯，睇見佢就過癮啦。另一位咧，睇下幾享受，仲喺度千殘腳一隻。今次潤合會養生館嘅介紹就嚟到呢度啦，好多謝各位收睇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